不認命，人大落閘了，普選夢落空了，仍有近5萬人拒絕沉默。在陽光燦爛的日子，重返走了不知多少遍的抗爭路。我哋要爭取嘅嘢都仲未完啦，咁我都會繼續去做咯。咁而家就算佢哋今日唔嚟，我都覺得佢哋應該休息下，因為呢一啲嘢係我哋老一輩嘅咧欠落嘅，因為我哋當年係冇講清楚乜嘢叫做普選。我要真普選，我要真普選，大家堅持到底。一日冇真普選，我都會出嚟行。當國家安全法威嚴無極限，連太空與兩極都要管的時候，他們偏偏高呼建設民主香港，重奪我城未來。建設民主香港，我哋有堅持我哋嘅信念，堅持我哋嘅希望，堅持我哋嘅爭取。昨日撐傘擋朝，今天舉遮頂烈日。民主路無論多遙遠，香港人一直未忘初衷。